邊個可以攞到最佳服飾大獎啊？其實個個都好靚喎，我都覺得。不過咧，始終都要揀一間嘅。究竟最吸睛，令到咧評判一致選舉最佳服飾獎嘅就係嚟自 Heartbeat School and Kindergarten。哇！嗰啲 Judy 啊，每個 day 嘅 Judy 都出現咗喺度啦。好，不如我哋請晒佢哋一齊上嚟。請咧尤金博士為我哋頒發呢個最佳服飾獎啊！我都好中意呢套衫。好，我哋排下隊影張相先。OK， 好，褪多少少係咪？好，我哋一齊移我哋嘅左手邊褪過少少，好嘛？我哋咧想至中翻少少嚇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坐好咗先。好，裙仔係啦，睇下冇走光先嚇，最緊要係啊，上台咧要斯文㗎嚇。OK， 好，望望我哋綠色衫嘅大會攝影師哥哥，望住佢嚟個燦爛嘅笑容先。好 ，keep 住 keep 住。OK， 再次恭喜晒 Heartbeat School and Kindergarten 得到我哋嘅最佳服飾獎 ，congratulations！ 好嚟啦，係時候啦，要頒發我哋第13屆全港幼小精英隊際大賽嘅季軍啊！佢哋咧〜就頭先剛才祝咗大家事事如意，同埋心想事成，將啲大豐收嘅柿子都帶咗嚟嘅，屬於樂善堂張葉茂清幼稚園。好啦，可以一齊上嚟同埋老師上嚟接受呢個季軍嘅殊榮啊！剛才咧，佢哋嘅演出非常之精彩嚇，將咧大大小小嘅柿子咧都嚟咗呢度，咁啊讓我哋咧感覺到非常之大豐收嘅感覺㗎。好，望望我哋大會攝影師嚇，最高嘅位置啊 ，OK， 再次恭喜晒樂善堂張葉茂清幼稚園得到我哋季軍嘅殊榮啊！好啦，嚟到係時候咧就要公佈第13屆全港幼小精英隊際大賽嘅亞軍。好啦，咁啊亞軍咧，佢哋頭先喺個台上面非常之熱鬧，有揼地有打鼓嘅，就係嚟自仁濟醫院董百億幼稚園幼兒中心嘅精彩演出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頭先嘅表演項目咧，就係童樂鼓舞朱英船啊！頭先咧，我見到佢哋手持住熱巴鼓咧去慶祝節日嘅豐收。見到佢哋咧非常之有默契，非常之團結，同埋咧
好嘅喎。好，男孩子不如喺前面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男孩子喺前面，我哋蹲低身，不如坐低啊，男孩子。好，男孩子嚟呢度兩個褪過啲，褪過啲先。啊，褪過啲先。OK， 好好，又過得滯啦，又過得滯啦，係咪過得滯啦又 ？OK， 好，又過翻啲先。OK， 好，停，好，停，係啦 ，OK。好啦，咁啊，有請由金博士為我哋頒發咧第13屆全港幼小精英隊際大賽嘅亞軍。好，望望我哋，好，先望望前面老師嘅相機先啦。好，好啦，繼續望望我哋綠色衫嘅大會攝影師哥哥，好，企埋。好啦，燦爛嘅笑容先。好，再次俾熱烈嘅掌聲，恭喜晒仁濟醫院董百英幼稚園幼兒中心得到我哋亞軍嘅殊榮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啦，到最緊張嘅時間啦，就係第13屆全港幼小精英隊際大賽嘅冠軍係邊個啊？嗌下先啊！係邊個啊？好啦，咁係時候咧都要公佈一下啦嚇，佢哋就係有打鼓嘅，嚟自東華三院黃湖麗明幼稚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啦，一邊尖叫一邊出嚟攞獎啦！佢哋嘅表演項目咧係鼓雲飛揚啊！咁啊，剛才咧〜佢哋大家咧非常之齊心啊，咁啊展現咗咧小朋友喺活潑當中點樣去展現咗佢哋嘅開心出嚟嚇，咁啊亦都咧係非常之喜慶啊，所以咧導致到我哋評判一致都俾咗好高分佢哋啦。咁啊當然我見到佢哋咧演出嘅時間咧又充滿住自信心啦，又有笑容啦，又有肯定，同埋咧係非常之合拍㗎。大家預備好咧？請大家望望我哋大會嘅攝影師，好坐埋少少係咪啊？好坐過少少，係 OK， 好。好啦，望望我哋綠色衫嘅大會攝影師先。好，請留步嚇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請埋亞軍同埋季軍一齊上嚟嚇。